歡迎收睇古仔主樂。今日我哋嚟到沙田98 KMB 嘅巴士廠。好似話有一台車上巴士，一入去就見到2架巴士，仲見到好多獎杯。呢度要登記。而家呢個就係巴士廠，而家又坐巴士啊！呢度就係雙層巴士，全部人都上晒去。而家就係巴士站。而家上咗車啦，第一樣嘢介紹咧就係 KMB， 原來有4300架巴士咁多噶。第一站就係洗車時間啦。一入到去咧，你就會 feel 到架車有啲震咁樣啦，係咁俾兩嚿嘢喺度係咁轉喺度捽咯，仲會見到有啲洗潔精啊，同埋有啲水咁樣真係。跟住我哋就經過咗維修中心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呢條坑啊？咁就去維修巴士底嘅嘢啦。跟住就係驗車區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個齒輪啊？可以向上向下移嘅，咁就可以 test 到個車嘅剎車系統，同埋可以知道個輪胎究竟夠唔夠 grip 啦。睇完呢一轉之後呢，我哋就再洗一次車，大家最中意嘅環節又到啦。呢度係換車胎嘅地方，有電動巴士同埋古典巴士參觀。呢個就係九巴第一個嘅雙層巴士，左邊個就係1971年開始用嘅。天台係九巴訓練學院，喺呢度啲司機要學泊位同埋揸車。呢度係派間組，俾巴士司機知道幾時出車。最後我哋嚟到呢度，巴士司機都喺度上堂。呢個就係要上堂嘅鐘聲。你上車佢就指住你嚟鬧啦，佢就話：你架車遲咗3分鐘喎，我秒秒鐘都幾百萬上落嘅喎，呢程車我唔俾車錢，要點處理？先第一，對唔知就要睇，請問你係唔係真係遲到？第二就係咧，如果咧你真係可能要報警嘅。報警？你而家嚇我啊！報警，我嚇大嘅喎。如果你唔俾錢，你可以落車。我唔落車。同埋有可能你隻錶係遲咗，唔係我嘅。我隻錶好準嘅。我講，你自己再 check 下先啦。你黐線㗎，我唔俾你。呢就係模擬巴士嘅 simulator， 大家睇唔睇到個八達通啊？係全部嘢都喺巴士嗰度拆出嚟嘅。最有趣嘅就係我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巴士。呢度可以有巴士原來呢，佢話好似每7個月就會有一次大洗咯。最有趣嗰個係睇嗰個影相嗰個揸太遠嗰個，因為可以到好似嗰真咗巴士可以咁細。我覺得最有趣嗰個就係我都係覺得嗰個揸巴士嗰個，雖然啲掣係假，但係都係啲巴士掹出嚟。就係嗰個控制台真係喺度駕駛咁樣。最有趣係咩啊？參觀晒之後有3樣嘢送，第一樣就係證書，第二樣就係可以整巴士嘅模型，第3個就係八達通嘅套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啦，拜拜。